持續乾旱咗幾個月，農民伯伯真係冇容易哦。今日又攞我之後攞嚟抽水俾花生，都冇夠油錢喎，繼續乾旱。乾旱。乾旱喎，河水都乾地，冇水點搞生產啊？哦吼！今年個天氣真係乾旱到啊！用我家婆個話講，今年食風屙屁哋咯。哇塞，河水乾地咪壯易咯！哎呦，河水抽乾，井水抽乾，塘水也抽乾，持續咗半年嘅乾旱，嗰場水究竟咩時候能落呢？河水一乾一二就好咗地，我哋村嗰隻婆仔喺度甩劇作業，咁新鮮嘅事，點少得到我豬肉佬嗰隻大細蚊仔呢？喂，睇好多魚哦！個河裏面嘅魚大部分都係埃及佬羅非，我哋一般都冇中意食嗰啲魚。喲，最醜飯嘅魚，最醜飯嘅魚哈！清豆腐。幫佢冰棺水，撈個婆仔自己執啦。阿豬肉佬喺度巡邏嗰條河，睇有冇咩靚嘢執個。哇，好曬喎！下午5、6點鐘眼咁曬咗。會屙，去啊！冇有水抽啊！會屙㗎。難搞啊！